冇戴咗口。咁啊小朋友喺屋企睇機啊，咁呢度同佢買呢個。咁啊小朋友又喺爸爸又睇機啊！就喺屋企度睇機啊，就可以個又玩卡，有好多人出嘅，因為姐姐而家就喺度啦。咁呢度咧，即係呢度同你打開。我冇啱用啊！我聽。爸爸，你左邊有話筒，即係唔使煩。同你當翻入去。爸爸，你部機個咩嚟㗎？聽住睇嘅咩嚟㗎？左邊係左，好啊！咁要打開佢呢度係呢度嚟啊。崩咁啦，然後關啦。俾小人玩仲好，不過你小心啲捉到蛋啦。咁呢度咁呢度仲有呢啲紙，咁入邊呢度仲有呢啲紙。咁佢係好耐先要成嘅，得啦。咁呢度，咁我小朋友喺屋，我小朋友喺度睇，都個小朋友喺屋企度睇機。80啊！咁幾個小朋友喺屋企度睇機，阿爹係同佢準備呢個淘寶買都得，玩具店睇又多，都有得買。咁呢度咧仲可以噴嚟噴去嘅，不過又唔得爛嘅。咁你個小朋友喺度睇機，同埋喺度睇機，就反正就嚟買啦。咁你就話啊，咁你可以同佢準備呢度啊，好好嘅。咁呢袋咧就要劇嚟劇去，要調針，唔知咁咪真打到人，打到人嘅眼睛。即係呢個爸爸用呢個房，呢個仲中。咁呢袋咧，呢個環啊。咁呢袋咧，睇小朋友準備一袋啊！咁阿爸爸係咁啱啊，不過爸爸都唔使，反正跟住後前邊係咁樣嘅，後邊係咁樣，跟住嘢都可以好，真係都可以好似牙打咁樣，可以接棍咁樣嘅。咁你咧就可以咁樣啦，撇，就好似細咁樣，就可以扮殺人啦。咁呢度就可以同我小朋友準備一袋啊。咁呢袋咧就好嘢一個。好啊，咁可以準備一個貼紙可以貼，咁呢個係我貼嘅，係啲唔係一淘寶同我哋貼嘅，因為係我哋見到嘅，因為天多，因為天多人，呢度咁樣啦。特登抌我而家就隻眼嚟佢，我影你哋好嗎？係啊，唔睇。我阿爸你飲咩酒啊？呢邊，買啲。買啲。唔使你理佢嘅。咁我哋而家就都眼嚟睇啦。攞姐姐，乜到啊姐姐？唔好影我啊！唔想上鏡啊！乜姐姐就自己個屁股嘅。我今日食好飯喎。我入邊幾個蚊喎？我今日唔係好肚餓啊。我連埋口啊！我翻嚟今日有啲100零200蚊。我老細買咗咩啦？咁我呢啲玩具咧都係喺嗰度買。
喺屋企度睇啫啫，咁咩都一啲都係攞住嘅，因為就每一個咁所以就係攞隻玩具嘅。有小朋友喺屋企睇啫，就俾我準備俾佢啦，拜拜。得啦，點係啦，可以以後睇我哋，今日點睇就可以以後睇我哋片，拜拜。錯錯啊！如果